大家好啊！我係香港註冊中醫師余德賢啊，今日又和大家見面啦。我今日要講咧都係以兒產治，以兒按摩保健啦。我要講嘅咧就係憂鬱症啦、皮膚病啊咁樣。我哋先認識一個部位，我哋耳仔個部位叫做耳周。耳周咧就相當於我哋嘅上肢，上肢係耳周喺邊度咧？喺我哋嘅個耳仔個窩呢度，喺呢度彎入去嗰度。咁呢度咧就有鎖骨啦，有肩啦，仲有個方溪喎，有肘啊，同埋有腕關節啊，同埋手指喎。咁喺呢度咧，我哋按摩上咧可以預防同埋治療頸膊頭痛啦，肘關節痛啦，腕一關節痛啦，腕關節痛啦，手指啊等等痛症。但係呢度咧有個好出名嘅穴位咧，藍色嗰度你哋睇到嘛？一個方溪穴。咁方溪穴咧，我哋又叫做蕁麻疹啦，咁啊可以佢呢個穴位個名。可以用於治療過敏性嘅疾病，比如講皮膚過敏啦、濕疹啦、哮喘啊、鼻敏感啊等等。所以咧，憂鬱症引起嘅皮膚病嘅醫案就好多啦。咁我呢度咧只係簡單講三個醫案，睇下我哋仲要睇下方溪穴有咩反應點。講以兒產治適用於中醫嘅全科喎。耳周相當於我哋嘅上肢啦，咁係骨傷科最常見嘅頸、肩、肘、同埋腕關節痛。喺以下咧，我同大家分享一個醫案。冇少婦咧，佢個右手痛，已經一個幾星期啦，你食咗止痛片，瞓得唔好，大便都 OK 嘅。咁咧，右手咧會唔可以舉手？唔可以舉手唔可以將後邊，唔可以彎到腰，彎個後邊只能夠喺腰部，唔可以提高。所以咧，佢個肩關節痛咧，佢有一痛點咧可以用背脊啦，同個手都痛，所以咧呢啲咧，我哋咧就叫做肩周炎啦，或者稱50肩啦。我治療嘅時候咧就耳尖放血啦，耳輪心放血啦，咁咧就佢個肩膊即刻感到係痛咗，痛已經減咗啲咯，好快啦。咁我哋最同佢喺耳側嘅嗰個肩周嗰條個肩膊呢度周圍呢度同佢游過走出咧乳黑斑喎。佢之後咧，佢再舉手咧，哇，已經鬆咗啲咯，已經鬆咗啲啦。咁咧就向後轉咗好啲。咁我就同佢再壓藥丸啦。藥丸咧就係用肩啦，因為睇到佢重點嘅肩啦、枕啦、神門啦，神門第日會去教你睇我講呢個神門最好啊。係，仲有個腎啊、肝啊、肘啊，對症治療啊，手治療3日之後咧，佢翻屋企3日之後咧，我感覺佢膊頭已經唔痛啦，好咯。佢唔使嚟復診喎，唔使嚟復診。睇落嚟咧，呢個病人好咗，唔使嚟復診，我個錢少收咗啦，係咪？但係咧，我3日嘅喜樂咧，係金錢都買唔到嘅。所以我好感恩我哋老祖宗嘅中醫療法，呢度人係一種好幸福嘅事，好開心嘅事。耳周耳周咧，相當於我哋嘅上肢啦，所以喺屋企嘅時候，你去出街買嘢啊，攞得好重啦，有時撩到關節啦，你手關節啦，或者手指痛啊，特別咧，而家大人細路哥都係用手機多，咁如果你覺得有酸痛啦，咁你就按摩耳周，可以舒緩個痛。所以，但係我都建議大家咧，低頭睇嗰個手機，最好唔可以超過1個鐘頭，
1個鐘頭，你哋休息。以後我會講咗頸椎病睇低頭睇手機嘅嚴重性，以後再講。好，我而家呢個醫案啦，睇個醫案啦。我小姐咧工作好忙，精神緊張，皮膚係癢啊，好痕啊，好痕啊，甩皮啊。少年嘅時候身體唔係幾好，有鼻敏感嘅，咁佢又睇過皮膚科啦，反覆發作，又瞓得唔好，非常煩躁喎，大便係正常嘅。咁呢個病人咧係對於脾胃濕熱嘅。咁我治療嘅原則咧就係安神祛濕啦、健脾止痕啦。我以尖放血，以尖放血一樣咧就喺方溪啊、神門啊、枕啊、嗰個肺啊、對明達區啊，個明達區喺度，腎啊咁亂尿同佢攞上深針嚟針之後咧就取穴位。貼穴位，另一個日就要貼穴位，幫佢做撳下耳仔。睇完咧就大椎放血，大椎放血咧之後咧就針神門啦，神門，神庭啊，細神庭啊，太陽啊，蓮香啊，血海啊，風池啊，風池喺我後邊，喺個頸後邊，足三里三交等等我。患者病呢個某某小姐咧，開心嘅講，針灸2次之後，個面痕咧已經好好多，一個療程好晒啦。大椎喺邊度咧？你哋聽過好多次我講大椎放血，大椎喺頸椎第七椎嘅凹陷處嗰度，係人體諸人之會啊。佢具養咧清熱解表、提高免疫功能。另一位小姐面上咧面部啦，同埋身體入邊嘅胸前同埋後背都有濕疹，3年啦，情緒好憂鬱啊，精神緊張到工作繁忙到佢冇私人時間啊，整個人繃得緊緊嘅。佢經常感得好焦慮，嚴重失眠，月經咧幾個月先嚟一次，有時咧係1年嚟一次，大便唔通。3年嚟咧做過好多治療，搽過好多藥膏。當佢打開個醫樓俾我睇佢個病做嘅時候咧，局部咧係皮膚係黑硬啊！哇！我衝口而出，哇，好可憐啊！後尾佢對我講，我呢句好可憐咧，增加咗佢對我治療嘅信心。唉，真係好可憐。冇小姐嘅皮膚病咧，我通過視診啦，屬於症狀咧，屬於跟宮氣鬱結啦，脾胃濕熱啦。我治療嘅時候咧，就疏肝解鬱、鎮靜安神、去濕解毒、去濕解毒為主啦。我哋處以尖放血啦，咁啊枕啦。同埋以針啦，就係枕啦、神門啦、胸啊、腎啊、皮側下啊、心啊，每次取3個穴位嚟針。咁另一耳咧就貼耳仔，持續治療，翻屋企嘅持續治療。睇完咧我就同佢大椎放血，咁啊百會啦、視神聰啊、安神啊、蠶中啊針灸。同埋乳根啦，同埋內關啦、足三里啦、三陰交等等。胸前個黑硬嘅皮膚咧，我就用火針輕輕同佢點咗，俾佢去死皮。呢個小姐好配合，我都覺得同佢痛。我話醫生，你唔使擔心啊，你唔係做啦，我受得到啊，我受得到。哇！我真係好可憐呢個小姐，到而家我印象都係好深刻。佢呢個病者咧，呢個小姐咧痊愈之後咧，接受記者訪問喎，
佢話我整個人輕鬆咗，皮膚明顯改善咗啦，個面部都有笑容。朋友都同我講，你面咗皮膚靚咗咯，皮膚好咗好多，好靚咗啦。啊，我聽咗都好開心。我哋老祖宗嘅中醫療法咧，仲有火罐係咪？個個都知道，火針都係一種治病嘅方法。我用火針治病好多啊！除咗治病咧，我就用於美容上個，好開心啊！真係好好啊，對美容都好好嘅喎。第日同大家分享。好啦，冇個小姐，另一個小姐都話，佢個頸同埋佢個上手度咧有疱疹。我哋睇過咧，佢疱疹嘅反應係耳仔嘅反應，陽性點，佢有紅腫。你睇下佢治療之前同埋治療之後嘅耳仔嘅反應相比。你睇治療之前嗰個風溪內外啊，仲有嗰個耳尖都有良性反應，係咪？所以咧之後咧，佢有皮膚已經光滑咗啦，唔同咗啦，而之後個皮膚就靚咗。所以咧，我點解強調大家要我舉咁多例子，俾大家睇聽咁多醫用，俾大家睇咁多耳部嗰個反應，病嘅反應，冇病嘅反應，病好咗嘅反應，就係想大家知道按摩耳仔係真係可以改變我哋自己身體嘅有咩平衡啊，身體嘅疾病都可以幫我哋預防啊，真係好好啊！所以大家要多啲按摩耳仔。風溪穴咧，呢個係好多治療皮膚病嘅病種咧，可以喺風溪周圍咧有紅嚟甩皮。冇先生工作忙咧，每晚咧12點之後先可以休息。最初只係佢小腿前邊咧就有粒粒小泡，後嚟咧佢就宣展到個腳窩嗰後邊啊，個手肘窩嗰度都好痕啊。佢沖冷水，沖涼嗰時候涼冷水沖涼咧，佢又好啲喎。但係冇幾耐咧，佢又痕翻咯。哇！夜晚黑咧痕好多次，好影響我瞓覺。要食藥啦，搽藥膏啦，亦都係反反复复發作，佢覺得好心煩啊，好心煩啊。某先生嘅工作壓力咧好大，引致咧佢嘅腎虛、胃氣弱，長時間出現咧就氣管唔舒服啦。佢個喉嚨成日都有痰啊，辦公室冷氣又大喎，所以咧佢嘅痰濕內困，免疫功能差，即係引起咧佢嘅濕邪困於肌膚嘅出現，出疹痕癢啊。中醫講咧就係中醫理論咧就係氣血者人之神啊，久病必瘀，貴病必瘀，重病必瘀，痛定必愈。所以點樣我成日有放血嘅。耳尖放血咧，風溪啊，我對呢位先生嘅治療嘅耳尖放血啦，風溪啊，風池啊，枕啊，肝啊，腎啊，皮質下。每次咧落三個穴位嚟針，其他穴位咧就係貼耳仔啦。咁大椎，我用大椎同埋太陽膀胱經委中刺絡療法，你大家聽到好熟啦。但係委中就第一次聽到啫，刺絡療法。記者訪問嗰個先生就，嗰個先生講：我針第一次之後咧，放血咗之後咧，當晚你已經皮膚唔再痕啦。哇，效果咁快啊，令到佢隻清奇啊，好奇怪啊。係啊，我哋中醫學係一個瑰寶嚟噶，我又要感恩我老祖宗嘅中醫療法。如果你哋身體有咩唔舒服咧，即刻揾中醫院啦。我哋香港有中醫院啦，揾你哋嘅中醫師啦，好冇？好啦。
我哋下一次再講憂鬱症、甩頭髮、光禿。我哋下一次再見啊！拜拜啦，拜拜。